隨着你，如像影不管那場地，來為你同謀是你，能變出招種見先機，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，光輝歡笑聲我習慣靠於一邊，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，背後細節1000篇，藏在眼底居心可見，而真相未呈現，暗中按線索相連，要尋覓伏線要幾天，誰在這天不安可見，曾經有着良善，遺下惡終於被發現。老婆，你醒啦？係咯，一擘大隻眼又唔見咗你哋啦，去邊嚟啊？我冇，我同小嫻見行到腳都滾落，未醒係隻腳啦。咁咪好舒服啦舒服。老婆，起程啦，上橋啦。我唔啦，我坐到啲腰酸骨痛咁，我想行下。小嫻啊，你坐啊，你坐啊。吓，唔使啦。頂 Q 冇人坐好嘥嘅，唔係你啊，你坐啦，你坐啦。都話唔使咯，玉卿姐。唔係啦，你攰啊，你坐啊。我話唔使啊。你哋唔好再咁揼揼轉啦，再咁左右左，真係天黑都起唔到程。總之我要同你一齊行，佢坐。好啦好啦，我坐。小嫻，你瞓唔着？我哋聽日就會翻到金山園啦。咁咪好咯，出咗嚟咁耐，翻去咪安樂咯。但係一翻到去，我都要見人㗎。吓？我山長水遠嚟揾你，你都明㗎啦。咁你想我翻到去點樣見人啊？你都要俾個答案我㗎。你唔怕出聲喎？你想我點，我都會應承你㗎。係咯，你話點好咧？其實呢幾日，我覺得玉卿姐對我都唔錯嘅，起碼我哋都有傾有講啊。但係唔知點解，我覺得今日玉卿姐對我又好似好抗拒咁，我個心好亂啊！你同我作主啦，你講啦，你想我點？你講啊！我梗係想你日日夜夜陪住我啦。咁即係我想娶你做老婆噶，不過我又驚委屈咗你。只要你想我留喺你身邊，我唔介意噶。就算要我委屈我都冇所謂啊。小嫻，咁你同你老婆講咯。我搵日同佢講清楚。講你個死人頭！哎呀，老婆，有嘢想同我講咩？講啦！問你啦，講啦。
想講咩啫？講啦，講你心嗰句啊嘛，講啊！哦，講啦！有前冇後，打死霸就。老婆啊，我見你呢幾日同阿小嫻呢感情融洽，有影皆相，相映成趣，互相扶持，情同姊妹，所以我啊諗住儲佢過門，等我哋以姊妹相稱啊嘛。冇得傾。玉卿姐啊，唔使講啦，小嫻，我知道你係救過我。當日喺危急關頭，你都肯孭我走。我中毒嘅時候，都係得你幫我放血，我只有今日。但一樣還一樣，你嘅救命之恩，我會盡辦法報噶啦。但係要我同你分老公嘅話咧，就冇得傾。啊，小嫻啊，你俾啲時間我啊，等我勸服下佢，安撫下佢，氹下佢啊。咁你真係唔肯講啦，係咪啊？點講啫？而家講死梗噶嘛。周炳啊，你想我點啊？你淨係驚自己會死，咁你去死啦！啊，小嫻，啊，小嫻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小嫻，小嫻，小嫻。老婆啊，哦，你咩都唔使諗，雙學人三妻四妾，有我喺度一日，你唔使知啊！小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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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去邊啊？我喺邊關你咩事啊？你仲出嚟做乜嘢啫？我同你嘅事啊，你根本冇勇氣同你老婆講。你俾啲時間我啊！你咁咩？你俾啲時間我一定咁。我好辛苦啊，我乜嘢都放低晒啊，連要我做人妾侍我都唔介意，要我受幾多委屈我都冇所謂啊。但係仲想我點啊？你要我受幾多氣你先滿意啊？唔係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小嫻。做女人做到好似我咁樣都算衰。你連企出嚟為我講一句說話都唔肯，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係，不過對住我老婆，我真係講唔出啊嘛。你做乜咁驚你老婆至得㗎？點解你唔可以鎮下夫綱？人哋話3個姑娘都打唔過一個賴屎阿叔，你驚佢啲乜嘢啊？佢平時啊成日打你鬧你，你咪學翻佢咯。再唔係啊，就打到佢貼貼服服，打到佢聽晒你話為止。唔得，咁點得㗎？點解咁驚你老婆啊？你唔知㗎啦，佢唔係咁衰㗎咋。你做乜咁驚你老婆啫？你唔知㗎咯，佢咧其實好幫我㗎。我係問你啊，點解唔驚你老婆啊？我都話你唔知㗎咯。其實成親冇耐，我老婆鬼死咁我咪成日唔翻屋企咯。點知係出事啦！嗰一晚，我諗住去醉仙樓會合班豬朋狗友飲花酒，點知經過橋邊見到個白衣少女。落霞與孤鶩齊飛，秋水共長天一色。姑娘，咩事啊？呢位公子有心嘅，實情係咁嘅。我夫君乃一個讀書人，佢好中意念呢兩句詩，就係落霞與孤鶩齊飛，秋水共長天一色。佢日諗夜諗，但硬係就好似爭緊啲嘢咁，諗嚟諗去又諗唔通，點知佢掛住諗呢兩句詩，就喺呢個橋邊度唔小心差錯腳跌咗落去，仲浸死埋。從此佢就陰魂不散。有時夜晚黑佢報夢俾我喺夢裡面見到佢，都係念住呢兩句詩嘅。其實呢兩句詩有咩咁特別啊？落霞與孤鶩齊飛，秋水共長天一色。你諗下，呢兩句詩入邊，個與字同個共字係多餘㗎。下次喺夢裏邊，你見到你夫君啦，你係同佢講落霞孤鶩齊飛，秋水長天一色。
多謝指教，多謝兄台點醒在下，我心息啦。公子，你真係叻嘅啫，得你先至可以了結我夫君嘅心結嘅啫。有啲暈添。跟住個女人就話覺得暈，我咪做好心送佢翻去咯。點知去到門口，佢又話好欣賞我嘅才氣，想請我入去飲杯水酒喎。咁盛情難卻啊嘛，咪諗住入去飲一杯咯。點知淨係飲咗一杯咋，就暈低咗啦。到我醒翻嗰陣，我就發覺俾人除晒啲衫褲。一早都話呢個肥水魚好易對付嘅啦，一杯酒就可以搞掂佢啦。都係你本事，呢個蠶蟲師爺都按得耐啦。今次我哋仲唔有仇報仇，我哋而家就同佢老婆收錢。你醒啦？你想點啊？你唔係嘅，到而家都仲唔明啊嘛？我哋而家叫咗啲兄弟去揾你老婆收錢，收唔到落，咁咪叫佢嚟睇下你而家個樣咯。哦，你有心裝我焗咗個黃腳雞嘅？係啊，要怪就怪你自己戇居，竟唔再相信橋下邊有鬼喎！多謝指教，多謝兄台點醒在下，我心息啦。你夾埋嘅？等同你老婆收咗錢之後，你咪翻去慢慢同佢講咯，睇佢信唔信你。啊，我哋走啦，你自便咯。喂喂喂喂喂，唔好話我老婆啊，佢冇錢㗎，喂喂！死啦！老婆就唔俾錢嘅喎，會唔會撕票㗎？唔係啦，走又唔係，唔走又唔係，走又死，唔走又死，咁點啊？寧做冇毛雞，莫做片皮鴨，留翻條命仔緊要喎。搞錯啊！晨早流流咁多人嘅，倒塌咩？走啊！冇嘢睇啊！你叫人耍花槍咩？走啦！喂，阿嬸啊，誒，買餸啦，冇豬肉賣啦，行快啲，行走。老婆，我同你翻去先，有咩快先講。當街當巷冇着衫，仲要俾人指指點點，嗰種感覺直頭想揾個窿埋咗自己。但係呢件事，我老婆唔單止冇怪我，仲嚟救我，接受翻我。就算之後有人話我，佢都幫我鬧翻佢哋，處處維護我。由嗰時開始，我就覺得自己有愧於佢，我咪諗住就下佢，順下佢咯。點知順下就俾佢食住咗。依家唔知點解咧，我一聽到佢把聲，我就心有寒，腳有震。咁即係話，你老婆係比你仲壞㗎啦？係啩，慣咗咯。賤格！小嫻啊，你當日啊，如果唔係貪圖女色嘅話，就唔會俾人有機可乘啦。人哋講一句啫，你就登堂入室陪人飲酒，你夠膽講啊？你半點非分之想都冇？唔係啊，你放手啊！你真係好賤格啊！你又唔好再跟住我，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啊！唔係啊，小嫻，你啊！聽我講，小嫻，小嫻，蝦仁炒蛋。哎呀，小嫻，你翻咗嚟啦，翻咗嚟就好啦。小嫻姑娘，你翻嚟啦。乜你仲喺度啊？
係啊，小嫻，你走咗1個月啦，佢日日嚟坐咗1日，朝頭早一開鋪佢就嚟，夜晚同幫手收埋配置走。好，你咁中意坐啊嘛，咁你就繼續慢慢坐啦。繼續慢慢坐啦，隨便坐下。少爺啊，我哋已經坐咗成個月㗎啦，仲要坐啊？你聽唔到小嫻姑娘點講咩？聽到，小嫻姑娘話：好，你咁中意坐啊嘛，咁你就繼續慢慢坐啦。咁咪係咯，咪坐咯。哦，小嫻，你出咗成個月啦，揾唔揾到個周炳啊？長勝叔啊，你唔好問我啦，我心好煩啊。揾唔揾到佢啫？你唔係俾佢呃咗啊？佢就想啊。咁都好啲，明啊？明咩啫？你個樣好似鑊撈咁樣，我一睇就估到啦。梗係個周炳唔肯要你啦，嚇！唉，你啊本將傾心向明月，點知啊明月照溝佢。唉，算咯，得個明白就算咯，唔好再諗啦。我都話啦，呢個人冇心肝㗎，寡情薄幸㗎佢。不過你啊陰公啲，千山萬水大鑼大鼓去揾人，點知喊咁口翻嚟？唉，俾人知道你話點辦啊？將來點去見啲人啊？如果有人認頭就話啫，而家又好啦好啦，我唔應該揀啲咁嘅人啊嘛，我知係我自己攞嚟嘅，我抵死㗎，我真係好煩啊！你俾我靜下啦好冇？小嫻，我都係為你好。我知，你出去先啦好冇？好。班局郎，你走嚟呢度做乜嘢啊？小嫻姑娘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有啲乜嘢唔可以日頭嚟講，要夜媽媽鬼鬼祟祟爬入嚟講啊？有啲嘢咧，日頭就唔係太方便講嘅。咁唔該你講完好即刻走啦。哦，我坐咗響樹成個月，我卒之都諗通咗一啲嘢啦。咁就好啦，既然你諗通咗，以後都唔好再嚟煩住我咯。哦，我諗通咗唔係咁樣嘅意思，我諗通咗嘅係，我哋每3個月比試一次激酒，可能我唔係真係想同你打激酒嘅，我可能只係想同你飲翻一杯酒。小嫻，我係為咗你而嚟㗎。你知唔知道點解我哋要長期咁鬥落去啫？因為我哋上一代嘅恩怨未清啊嘛。但係我諗到一個好嘅解決方法啦，小嫻，你嫁俾我，因為我哋成咗親之後，你嘅即係我嘅，我嘅即係你嘅，我哋大家唔再相爭，咁樣咪就可以解決上一代嘅恩怨咯。到時我哋就可以成為激酒界嘅俠女，我哋一齊笑傲江湖。笑傲江湖，你啲男人啊，淨係識得講呢一句啊！你自己慢慢笑飽佢啦。小嫻，小嫻。大人、沈大人到咗，請佢入嚟。係。學生沈君博拜見吏部尚書嚴大人。係邊個教你自稱學生嘅？既然你自稱學生，嚴某就厚影顏面當你嘅老師。嚴大人嘅厚意，學生先行謝過。仲叫嚴大人？係，老師。我哋終於見面啦！當日你上書朝廷，力陳嚴囂嘅罪行，仲有一封信，倡議朝廷減鹽稅。當時本官對沈君博呢3個字就留低咗印象。
估唔到幾個月之後，大破山西一眾官員虧空糧倉銀庫案嘅又係你，好，做得好，後生可畏。老師讚賞，學生愧不敢當。而家呢件案喺京師裏邊，喺朝廷當中，眾官員正係議論紛紛。本官想單刀直入問你一句，你有何睇法？洪慶南一干人等結黨營私，以權逐職，侵吞朝廷稅銀，虧空應急糧倉，導致朝廷賑災冇糧，災民受困。佢哋為咗掩飾罪行，仲殺人放火，無所不為，如此膽大包天，知法犯法嘅貪官，敗壞朝廷綱紀，危害百姓福祉，簡直罪大惡極，理應處斬。真係斬？就算凌遲處死，都絕不為過。好，講得好，好一個凌遲處死亦絕不為過。可惜啊，當今朝中並冇一人似你如此疾惡如仇。老師，你何出此言？喺朝廷之中，有唔少官員力保洪慶南等幾個貪官，我睇要成功入罪，絕非易事。點會？明明已經證據確鑿㗎。證據係死人係生嘅，想扭曲是非、顛倒黑白，總有辦法嘅。我千辛萬苦咁樣追查佢哋，朝廷到底點樣辦事？朝中大臣點解會包庇佢哋？包庇洪慶南，只會令人覺得朝廷有法不依、執法不公，對國家利治百害而無一利啊！要辦大事就要沉住氣。你年紀輕輕，就有如此高瞻遠見，實在難得。我都係講出心底嘅說話啫。如今朝中能夠講出心底說話嘅人，實在越嚟越少啦。好彩仲有你。不過君伯，你要記住，官場之中波譎雲詭，不宜鋒芒太露，要持盈保泰、韜光養晦，先至係屹立官場之道。學生謹遵老師嘅教誨。既然你叫得我做老師，我就贈多你一句：養不愧於天，俯不作於地。為師盼你日後仍然要敢作敢為，奉命為緊，保禮敏譽，保赤子。老師呢番說話，學生一定會謹記於心。嚴大人到，參見嚴大人。免禮，免禮。嚴某今晚自作主張，多帶咗一個朋友同咁多位見面。君博，拜見咁多位大人。係老師，下官沈君博拜見咁多位大人。今日嚴大人話帶一位新朋友嚟我哋認識，原來就係一夕之間官拜監察御史嘅沈大人。沈大人果然係年少有為噃。果然如我所料，君博你嘅名字喺大家心目中早已如雷貫耳啦。老師，咁多位見笑。老師，莫非嚴大人已經將沈大人納為門生？都係一場緣分啫。咁就真係要恭喜嚴大人收得位得意門生啦！亦都要恭喜沈大人能夠拜於嚴大人門下，真係福澤非淺啊！君博啊，該同咁多位大人親近親近。聽多啲佢哋嘅說話，相信日後對你喺官場上一定有所裨益。學生遵命。聽沈大人所言，你為咗揭破洪慶南，直頭置生死於度外喎。不敢，只係下官既身為監察御史，定當盡忠職守啫。既然火燒糧倉之後冇耐，洪慶南已經諗盡辦法揾啲糧食去安徽賑災。沈大人又何必至死方休呢？此言差矣。雖知道洪慶南乃係一省之長，其身不正，只會上梁不正下梁歪，動搖百姓對朝廷嘅信心，動搖國之根本。你唔揚晒出嚟，你有邊個知道啊？我哋身為朝廷命官，必須養不愧於天，俯不作於地，行事必須對得住天地良心，對得住黎民百姓。沈大人咪打算同陸夫研究為官之道係咪？
沈大人，不如你講下你由一個直接無名嘅七品縣令，而成為官拜二品嘅監察御史，個個中情況係點呢？係咯，聽聞你係皇上親自欽點嘅喎，難道？説來慚愧，其實下官一直對個中嘅原因都係苦思不得其解。只係當日下官落難喺江蘇船上之時，曾經同我兩位商人講過自己嘅遭遇，之後就接到皇上懿旨，想起嚟嗰兩位仁兄應該係朝中嘅達官貴人。咁啊真係奇遇啦！唔知嗰兩位達官貴人係何許人也呢？嚇？下官實在唔清楚。唔清唔楚就可以升官，沈大人的確有本事嘛。睇嚟我哋應該去江蘇一趟喎，話唔定坐到嗰隻船，我哋連升幾品呢？係喎。記住啊，擊酒館呢3個字咧，以後都唔准提。呢個地方我更加唔准去添啊！如果有啲咩應酬嘅話咧，一定要3日之前同我申請。你嗰啲豬朋狗友啊，如果我識嘅話咧，我就同埋你一齊去。但係呀，一律就唔准超過亥時。我計過㗎啦。如果你衙門冇咩做咧，你申時就應該可以走。如果你有事都未翻到嚟嘅話咧，我就叫添香同埋嬤嬤去衙門度揾你。你啊，無謂嘅嘢就唔好諗啦。除咗添香之外咧，我係並唔會俾第2個女人踏入我哋周家嘅。你唔好扮瞓覺啊！天公官喲！老婆，4更噶啦，好夜啦，你俾我瞓啦，我聽朝仲要翻衙門。你真係4更㗎？好啦，瞓啦。你冇搞錯，咁都唔俾我瞓？揾周先生啊！周先生，半夜3更咩事啊？大件事啊，周先生，發生咗單大血案啊！牛縣城吩咐咧，一定要請周先生你翻去嘅。大人，周先生嚟咗。哎呀，周先生，大件事。慢慢嚟，唔好彈，慢慢講。呢處咩人家？呢度係金山縣鄉紳阿馮不臣嘅大宅啊！頭先咧有人發現馮家嘅管家一身鮮血咁走出大街，話有人血洗馮家。當衙差嚟到嘅時候咧，就發現馮家一家13口全部一個不留啊！我真係咁大劑。哇！個頭啦喂！我哋揾緊㗎啦。嗱，揾埋部冚翻佢先，冚翻佢先，冚翻佢，揾翻個頭先，慢慢講。哇！今晚真係成晚唔使瞓啊！明。咦喂，揾到啦！死人頭啊！快啲揾人包起佢！快啲啊！真係大吉利是，夜媽媽撞單咁嘅案件。證人管家阿徐匯咧就話親眼目睹鐵兒咧揸住把大刀啊殺入去馮家，將馮家上下13口咧就殺個雞犬不留啊！即係有人證啦。咁兇刀咧喺邊度揾到啊？嗱，兇刀咧就喺犯人鐵兒嘅4通鏢局嗰度揾到嘅。嗱，當犯人鐵兒見到官差嘅時候咧，並無反抗，束手就擒喎。嗱，據調查所得，犯人鐵兒同死者馮北辰早有積怨，而犯人鐵兒嘅老婆鐵婉氏曾遭馮北辰奸污啊！飛黃騰達咧就去4通鏢局就發現鐵婉氏嘅屍首，應該係呢件案之前咧已經喺鏢局懸梁自盡咗㗎啦。真係人間悲劇。鐵兒就係因為咁憎恨阿馮北辰，所以殺入馮家，見人就殺啊！係啊，周先生。咁即係犯人動機、人證、物證乜都齊啦。係啊，直頭可以結案㗎啦。不過人命關天，我都係想見一見阿徐匯先。佢係人證，佢盲嘅喎，盲嘅唔做得證嘅咩？成晚嘅事我都聽得好清楚。啱嘅。恕我失言，徐管家，對唔住嚇。喂，又話證人親眼目睹嘅？差唔多啦。其實我話佢親耳聽到。徐管家，我知成件事咧就好恐怖，不過麻煩你將尋晚你聽到嘅事由頭到尾講一次好嗎？唉，尋晚嘅事，我一生人都唔會忘記。一如平日。
每晚2更時分，我準備上床就寢，我一聽到尖叫聲，就打算出去問下咩事。我仲以為今次實死冇生，但係估唔到鐵兒只係企喺門口停咗一陣就走咗。可能係因為我係盲，從來都冇點燈，所以房間特別黑，令兇手根本唔知我喺度。雖然我好驚，但我都要摸住行出去。我出到去，居然俾我踢到一個人。咁我係鐵兒，三姨太，鐵兒做㗎。你肯定三姨太親口同你講，殺佢嘅人就係鐵兒？係。好，案情終於可以大白。不過我仲想見下鐵兒。鐵兒見到周先生仲唔下跪？此處非公堂，犯人都唔使下跪。俾張凳佢。係。我好唔歡喜要擔高頭望住你嘅感覺。請坐。呢就係鐵兒。係。根據口供，你認咗殺人？冇錯，鳳不臣係我殺嘅。點解你同佢咁大仇口嘅？鳳不臣死有餘辜，我殺佢為我妻子報仇，為民除害。你要點樣處置我，我都唔會有半點怨言。冷靜啲，凡事有因果，你講嚟聽下，睇下幫唔幫到你。我唔需要人幫，但我需要你幫喎，至少都俾我知道點解你咁憎死者啊！我係一個鏢師，一直跟隨我師傅走鏢。2年之前，我接咗趟鏢，係押去湖南。其實走鏢並唔係你哋想象中，喐下就以武功分勝負。啱啱相反，我哋最怕麻煩，最想嘅即係路上平安。喂，你標頭有人投河啊！我同阿南嘅相遇就發生喺2年前。就係咁，我就認識咗阿南。一問之下，原來佢阿爹患咗重病，為咗救佢阿爹，問借到好多銀兩，無力償還。佢阿爹迫不得已，唯有將佢賣俾一個土豪做小老婆，希望可以攞呢一筆錢嚟還債。我行走江湖嘅日子都唔短，知道佢所講嘅每一句說話都係真。救急扶危，向來都係我哋習武之人應份做。於是我就將身上僅有嘅銀兩交咗俾佢，希望可以解佢一時之困。估唔到大半年之後，阿南竟然一個人隻身嚟到鏢局揾我。原來佢阿爹過咗身，佢無依無靠，於是就嚟到鏢局，希望可以揾到個落腳嘅地方。呢位阿南姑娘就係你妻子啊？冇錯。後來佢就喺鏢局住咗落嚟，慢慢我就喜歡咗佢。之後我就向佢提親，佢亦都答應咗我。佢哋成親之後，師傅亦都將4通鏢局交俾我掌管。可惜喺半個月之前，我接到一單大生意，要我哋押鏢嘅就係鳳不臣。鐵總鏢頭，我呢批貨下個月初5咧就運到湖北啦，而且呢批貨相當值錢，我想總鏢頭你親自押運。馮老闆，你放心，咁大單生意，當然由我親自押運。你咁講我就安心啦。經常好，夫人，你翻嚟啦，我同你介紹啊，呢位馮老闆，我夫人。原來阮姑娘嫁咗俾鐵總鏢頭，恭喜晒！乜你識嘅咩？講起上嚟2年前嘅事，當年佢阿爹係爭我田租，冇得還，爭啲將佢個女係嫁俾我做妾侍。而家好啦，揾到好歸宿，鐵總鏢頭事業有成，恭喜晒！我有啲唔舒服，我想返房先。相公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咩事啊？嗰個鳳老爺趟鏢，你可唔可以唔好接啊？點解啊？
你向來都唔過問我標局嘅事喎。你就當我今次求下你啊！嗰個鳳北神佢壞事做盡，佢唔係好人嚟㗎。我硬覺得今次會有事發生。今次我同鳳北神已經簽咗合同，唔可以推。如果唔係，要賠雙倍俾人哋。放心啦，我一定唔會有事。我唔會俾自己有事。標有標路，每條路線都係由標局同官吏同賊匪打好交道先打通。而江蘇去湖北呢一路，向來都係我哋4通標局走開，一直都相安無事。但係真係估唔到，好似我妻子所講，今次竟然出咗事。結果我哋標局寡不敵眾，唔單止標貨冇晒，仲全軍覆沒。但係我同自己講，我唔可以死，我唔可以抌低阿南。天可憐我，終於俾我殺出重圍。相公，我終於等到你返啦！放心，唔會有事。當時我以為因為阿南見翻我，所以先咁激動，但係真係估唔到，3日之後，阿南佢居然會懸梁自盡。直到我睇到佢嘅遺書，我先知道原來鳳北神呢個禽獸，竟然趁住我去押標嘅時候，入到我家門，將阿南佢奸污咗。我終於明白，原來一切都係鳳北神設嘅局。佢一直都將阿南當係一塊到咗口嘅肥肉。但係當日我救咗阿南，而且娶佢為妻，姓鳳嘅一直懷恨在心，於是處心積慮，故意調走我，想置我於死地。呢一個禽獸，我唔殺佢，我誓不為人。鳳北神，我要殺咗你！就咁手起刀落，你係將鳳北神人頭落地？冇錯，人係我殺嘅，我冇後悔到。我去嗰陣已經預咗一命賠一命。咁鳳家上下其餘嗰12口，嗰12口與我無關。由始至終，我只係殺鳳北神一個人。今次我洪某大難不死，全賴各位鼎力相助，向皇上力保啊！我同司馬卿先能夠保住條老命啊！同殿為臣，定當互相幫助嘅。可惜我哋救唔到左大人呢。大家唔使擔心，雖然左大人被皇上判處斬立決，但佢家人同遺孀，我同洪大人一定會妥善照顧。誒，文峰啊，我哋幾個俾皇上摘去烏紗，貶為庶民，大人呢個稱呼實為不當啊！係喎，啊，我同文峰係同鄉，我哋喺太湖買咗個山莊，嗰度個環境好優美。老天爺！呢兩個山西大貪官，竟然可以翻鄉下頤養天。咁有時間我哋就聯埋一齊去拜見兩位大人啊！歸田園居，未嘗唔係好事啊！咁勝過你要響京中營營役役啊！啊，洪某就辭別過啦，後會有期啦！後會有期，後會有期。沈大人，估唔到喺呢度遇到你啊！你哋兩個竟然唔使死。我哋頭上嘅烏紗已經被摘，如今只係一介平民，沈大人又何必要趕盡殺絕啊？你哋刮埋咁多民脂民膏，而家冇官做啦，但依然用埋老百姓嘅血汗錢去起大屋、去享福，朝廷竟然放過你哋，真係豈有此理！斬草不除根，春風吹又生。皇上啊，你點可以放過洪興龍呢啲人？攞啲酒入嚟。沈大人，周興，你點解喺度㗎？請坐，請坐。不必客氣啦。沈大人，有人想見你，請你跟我過府一聚。沈大人，到咗啦。朱紅大祥，黃色紐尼亞。
清華門，周兄啊，呢度咪紫禁城啊？唔好問，跟我嚟。沈大人，請。嚟咗啦！奴才罪該萬死。當日喺船上，居然有眼不識泰山，不知高天使高到嘅，原來就係當今皇上。奴才得玉聖恩而不自知，實在該死。不知者不罪，平身啦！謝皇上。朕總算冇睇錯人。當日喺船聽你一番話，朕就認定你係忠心耿耿、鐵面無私，所以後嚟朕就傳我口諭，賜你監察御史一職。山西洪慶南呢班貪官貪贓枉法、以權謀私，我早已有所聞。好多人以為朕遠在深宮就咩都蒙在鼓裏，其實朕心明如鏡，對佢哋嘅事早就一清二楚。可惜一直都揾唔到實據。好，沈君博，今次你幫朕將佢哋繩之於法，一網打盡，着實大快人心。皇上委以重任，微臣自當死而後已。但係沈君博，你有話想説噃？皇上明察秋毫，微臣的確有事不吐不快。講嚟聽下。既然皇上要將洪慶南一干人等繩之於法，殺之而後快，但點解又要放過佢哋咧？朕就知你天不怕地不怕，一定會直接問朕。你講得啱，佢哋呢班人就算死1000次1萬次，都死不足惜。就連朕都想佢哋人頭落地。可惜，你睇呢沓奏摺，呢啲就係保佢哋嘅奏摺。冇錯，佢哋被押嚟京師之後，10日之內，朕就收到上百份奏摺，全部都係幫佢哋求情。佢哋呢班人聯群結黨嚟求朕，好聽啲就係求，唔好聽就係要挾。皇上你貴為九五之尊，唔通你斬1兩個觸犯國法嘅大貪官都唔得？唔係唔得，但係你試諗下，身為人君，如果事事一意孤行，又點得臣下尊敬？如果朕力排眾議，咁即係同滿朝文武為敵，最後咪落得一個獨斷獨行之名。原來皇上都有皇上嘅難處。冇錯，就連朕都有說不出嘅無奈。台上戲，人隨着你，如像影不管那場地，來為你同謀是你，能變出招種見先機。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，光輝歡笑聲，我習慣靠於一邊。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，背後細節1000篇。